旺角 Brookland 美國菜，今日我哋有嘉賓客席主持肥豬啊，牛扒薯條。聞落去呢個黑松露薯條已經有好勁嘅黑松露味。呢個米奇牛啊，阿門啦，好呢個薯條啊，其實有啲幾特別嘅油香係好夠脆。個牛都好味啊，彈牙鬆軟，仲好有牛味。唔係冇料扮四條喎，好有料嘅呢個人。好為食嘅。勁似大美督燒嘢食嗰啲牛扒，我好流啊！屌啊！佢係原粒連埋皮炸，但係其實我唔知有咩意義咁。我懶咯，得真係懶咯，試過未？冇特別嘅。椰菜苗嘅漢多士啊！佢嘅椰菜味係偏向好苦嘅，香味啊啲係冇嘅，係苦澀味嘅。佢有啲烘窿芝士咁樣咧，係幾好食嘅。咁我噴晒啲口水落碟嘢嗰度咧，應間就係我食晒佢，佢冇份食㗎啦，哈哈哈！頂！洋葱，我加咗洋葱，好正嘅洋葱啊！等我一嘢塞落包裏。你唔加茄汁嘅？我唔計啊！我係加茄汁同埋洋葱嘅。我頭先試過個洋葱咧，一定冇日本淡路島嗰個咁好味嘅，放心。同麥記比係好食過麥記咯，我淨係可以講。呢間嘢嗰個翻桌指數你俾幾多分啊？幾多分滿分啊5分啊，5粒星啊，5粒星5分啊！今日咧，我諗2粒星都好頂磅啊！唔係同佢夾嘅，但我心裏面都係咁咧。呢間嘢嘅翻桌指數咧係2粒星嘅啫。耶！